Hello，大家好。咁今日又嚟到會同大家分享一啲唔同技巧嘅一個影片啊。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呢個 exercise 啦，就係一個初學少少嘅一個抽象藝術嘅教學嘅。咁其實呢一個嘅technique其實就可以用到喺唔同嘅地方啦。咁你可以將佢哋加入喺你哋嘅唔同畫作一啲唔同嘅方向裏邊啦。即係可能譬如你哋想for example，你哋想可能譬如一個物件，可能譬如係一個動物，咁你想佢變成一個比較抽象少少嘅 pattern，咁你就可以將呢一個嘅 technique 啦，然後跟住先可能畫咗一個動物嘅形狀啦，之後再喺裡面將個顏色 fill 落去嘅時候，就用呢個初學少少嘅抽象嘅藝術嘅教學咁去 fill 咗入邊嘅顏色，咁佢就都會比較特別啲嘅。咁另外就你可以將佢呢一個嘅畫作攞嚟做你其他artwork 嘅配搭啦，即係可能譬如你想一幅畫啦，咁可能係你嘅 artwork 啦，咁就你想揾其他嘅一啲畫作，但係又唔想太過複雜或者太過搶眼咁而搶咗嗰個你即係你本身畫嗰個 artwork 咧，咁你就可以揾呢一種嘅抽象藝術教學咁去配搭或者配襯你嘅 artwork，即係可能放喺隔離啊咁樣，咁有個襯托，但係又唔會搶咗你本身嘅嗰幅畫作咁樣嘅，係啦。好，咁就大家參加得我哋啦，都係希望可以慳翻啲資料搜集嘅時間啦。咁就直接知道一啲同學可以 handle 到啦，又做得好好，又可以直接用到嘅一啲技巧嘅。咁我哋今堂嘅呢一個抽象藝術教學啦，就可以俾大家俾同學係用喺唔同嘅 artwork 上面啦，即係都係 depends on 你哋自己想用喺啲乜嘢地方嘅啫。咁你哋可以好似啱啱我講啦，做一啲唔同嘅畫作嘅配搭，或者可能直情係用喺加入去你哋嘅 artwork 裏邊都得嘅。係啦，咁就同平時一樣啦。我哋都會用咗相片大概 go through 咗個步驟先嘅。咁一陣間有條片啦，我都會用翻中文去講解啦。因為有陣時揾翻嚟嘅資料搜集咧，未必係中文嘅。咁我都會加翻少少我嘅心得啦。咁話翻俾大家聽，有邊啲地方需要留意嘅。咁就話俾你哋聽嘅。好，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先啦。好，咁咧首先咧，第一個步驟就係你要準備咗啲顏料先啦。咁就用咩顏料都得嘅，廣告彩啊、塑膠彩嗰啲都可以嘅，係啦。咁就睇下你哋想用啲乜嘢顏料嘅啫。咁就首先咧就將個你想用嘅底色咧，咁就放咗喺個底嗰度先，即係擠咗落去先。咁就記住唔好過量啦，因為如果真係以一個抽象藝術嘅 artwork 嚟講咧，其實咧個顏色咧以少量慢慢加上去會好過你太多一次過超級多嘅顏料劈晒上去嘅，因為少咗嘅話你可以慢慢加落去啦，但係多咗嘅話咧你就唔可以將佢拎走或者點樣補救啦，所以就我建議同學咧就可能慢慢逐啲逐啲咁樣去試咗個感覺先。咁如果真係唔夠先至再加，唔夠再加，咁樣就會比較上控制得好啲咯。咁尤其係初學啦，咁就我都唔建議你哋一次過落太多顏料嘅。慢慢落，咁就睇清楚你哋需要嘅份量係幾多啦，做出嚟嘅感覺係啲乜嘢啦，咁就逐啲逐啲落，咁就 OK 噶啦。跟住咧，就可以等佢乾，即乾先啦。即係你頭先咧落咗一啲比較厚少少嘅顏料，咁你可以好似佢咁啦，用一啲比較不規則啊、凹凹凸凸嘅感覺嘅一個顏料嘅pattern 咁樣啦。跟住咧就等佢乾啦，因為其實佢嗰個顏料都需要啲時間去乾嘅。咁就等佢乾咗之後咧，咁就可以再用其他唔同嘅顏色咧，再上去嗰個 layer 啦，即係等佢唔同嘅層次啊，你可以用好多唔同嘅顏色嘅。咁佢今次呢個就係黑白灰咁樣啦。咁其實你哋可以跟翻你哋自己想要嘅顏色啦，咁就令到佢個層次再豐富啲，或者可能個顏色上面個感覺再強烈啲，或者再多啲咁都得嘅。咁就睇翻你哋自己想要啲咩感覺，同埋你哋想要嗰個抽象嗰個感覺有幾強烈啦。因為可能譬如你哋想佢再
層次再高啲、再強烈啲嘅，咁你可以再加多少少唔同嘅顏色啦，做配搭或者可能嗰個 pattern 上面再勁啲嘅，即係再多少少唔同嘅花款，咁都得嘅。咁就都係睇翻你哋自己想做咗嗰個咩感覺出嚟啦。好，跟住咧。咁佢呢個咧，其實今次佢做咧就係頭先喺底啦，做咗個白色，跟住等佢乾咗之後咧，咁就再上個灰色。咁佢好似咧佢就唔係好誇張嘅，佢有3個層次啦，白色、灰色，再落個黑色咁樣啦。咁佢個灰色咧就唔算好多，咁就都係呢度啦，呢度揩少少，呢度一兩下咁樣啦，咁之後咧就會最後就加個黑色咁去做個最尾嘅 layering 咁樣嘅，咁都係啦，你哋可以因應翻你哋想，譬如你想簡潔啲嘅，咁就可以跟你哋自己嘅風格去創作啦，即係可能唔需要太多顏色咁就都得嘅，因為其實始終呢個嘅artwork 其實真係冇所謂，即係唔係冇一定嘅，即係睇翻你自己嘅風格啦。你哋係啦，即係你哋做開你哋平時畫畫嘅風格啊，或者你哋嗰幅畫想帶出咩感覺，咁可能譬如係好強烈嘅，咁你咪可以再多啲 layer 咯，或者可能顏色上面個配搭再鮮明啲啊咁樣。但係如果你話你係想簡潔啲嘅，咁你可以好似佢咁2、3隻顏色，然後通按通咁樣做，亦都得嘅，係啦。咁之後咧就再用個掃啦，好似佢咁樣不規則咁樣再去上翻個顏色啦，等佢有翻個層次感。咁呢個就係佢嘅完成作啦。好，咁呢個咧就係陣間我會同大家講嘅嗰一條片啦。咁呢個係 QR code 嚟嘅。咁你哋如果有興趣想重溫啊，或者想睇翻咧，你都可以scan 翻呢個 QR code 上去睇翻嗰條原本嘅片啦。咁但係陣間嗰條片咧，我都會用翻中文去講解俾你哋聽嘅。咁就等你哋明白多啲啦，同埋有啲地方都需要留意嘅。係啦，好，咁我哋而家去片先。好，首先咧，你見到佢咧，佢就準備咗啲顏料啦。咁其實好似佢咁啦，因為你見到佢咧，佢隨意擠嘅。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初學嘅話咧，咁我真係建議你哋唔好好似佢咁樣一嚟就擠好多咁樣啦。即係慢慢喺角落頭或者中間刺少少先。咁你油咗上去，你覺得唔夠咧，再 on top 喺一啲地方，可能譬如你覺得角落頭嗰度要嗰個凹凸嘅感覺再強烈啲，咁你就再加多啲。可能譬如你想嗰個位薄身啲嘅話，咁你就掃開，跟住先再加落去，慢慢逐步咁樣加，就唔好太心急。係啦，跟住咧之後，你見到佢擠完個顏料啦，就可以攞個刮刀咁樣將佢填翻喺成個畫板嘅每一個角落啦。咁嗰個係啦，見到佢而家唔夠先再落嘅，係啦，咁就慢慢再掃啦。咁如果你哋真係好似佢咁樣啦，想做翻個少少凹凹凸凸啊，有少少好似不規則咁樣嘅咧，就好似佢咁樣做都得嘅。咁但係如果你哋想平滑咧，亦都可以，咁就揾個掃翻平滑就得㗎啦。咁就凹凸嘅多與少啊，或者嗰個係點樣咧，就跟翻你自己就 OK 㗎啦。咁之後咧就可以跟佢咁樣啦，上第二個顏色啦。咁冇定嘅，真係你見佢都係，其實佢都係好隨心啊，即係佢都好隨意咁樣上。咁即係當然唔係完全好求其啦，咁都要有翻你哋自己嗰個風格啊，或者你想帶出嗰個意思嘅。咁但係唔需要太過好認真咁樣去刻畫某一啲嘅部分咁樣咯，即係唔需要好似畫一幅畫咁樣。呢個就真係大概咯，即係你可能想要啲咩感覺，咁你盡量 present 出嚟啦，或者可能邊啲地方需要深色啲啊、強烈啲，咁就可以 present 到出嚟嘅，係啦。跟住就攞灰色啦，佢就慢慢咁樣每一啲地方都可能跟翻佢想要嘅感覺，係啦。如果輕身啲嘅，即係淺色啲嘅話，就輕力啲咁樣掃兩掃，咁樣就 OK 啦。之後跟住咧就再攞一個淡黃色、米地色咁樣再去俾翻個少少層次，佢掃翻少少嗰個灰色啦，令到佢溝淡翻少少，好似多啲 layering 咁樣啦，係啦。之後跟住咧再將佢慢慢
有啲地方想均勻啲嘅，咁就油翻佢啦，跟住就係啦，再等佢乾，乾咗之後咧，咁就可以再加最尾嗰層顏色啦。咁佢就係黑色啦，咁就係都係擠落去個畫板嗰度之後，跟住慢慢再掃翻出嚟。將佢想帶出嘅邊啲位強烈啲，可能佢今次係中間嗰個位想強烈啲嘅，咁就中間嗰個位咧再深色啲啦，跟住其他位就會你見到佢會輕手啲嘅，係啦，咁就都係跟翻你自己想要嘅感覺嘅啫，因為冇一定嘅，因為其實佢呢啲抽象嘅藝術啦，咁就冇一定話想要啲乜嘢感覺，咁都係 depends on 你哋自己嘅。咁呢個咧就係佢個完成圖啦。咁你見到其實咧，佢啱啱佢完成呢個咧，咁佢我頭先就係講到話你可以，sorry 啊，即係講到你可以講到咧，就係你可以，譬如佢側邊呢一幅咧，就係佢嗰個主要嘅一個，即係可能主角少少嘅一個 artwork 啦，咁你就可以再擺一幅類似呢啲咁樣嘅嚟襯托佢嘅，咁又得啦，咁冇乜所謂嘅，真係。睇你哋用途係點樣，因為其實個用途都好廣闊啦。咁或者你可以將佢呢個抽象嘅呢一個嘅畫作帶入去佢呢一幅嘅 artwork 裏邊又得，係都冇所謂嘅。好，咁呢個咧就係佢今日嘅完成圖啦。咁其實做呢一個嘅抽象藝術嘅抽象藝術咧，其實最主要嘅留意嘅地方咧就係唔好太心急啦，同埋一次唔好落太多顏色落去，令到佢太多，因為你一落太多咧，就好難令到佢減翻少啊。反而你逐少逐少加落去咧，咁你覺得夠啦，加到覺得適合你想攞到你嗰個感覺咧，咁你先再去調整咧，咁就反而會更加好咯。因為如果你一次過一下子落太多顏色咧，咁反而會毀咗你幅畫咯。所以就呢啲地方就需要留意多啲，同埋就唔好心急咯，即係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就會比較容易啲掌握嘅。好，咁我哋條片就嚟到呢度啦，今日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thank you，拜拜。